好啊，博士探店啊，探到嚟珠海啦。OK 嚇，咁咧最近呢一個萬象匯啊，喺珠海萬象匯咧，就真係咧係香港人港車北上咧一個新寵最新嘅熱點。以前可能我哋會去呢個華發商都或者去呢個環宇城啊。咁最近咧呢個商場一新開之後咧，人山人海，而且咧撞口撞尾嚟到咧，都係見到好多香港人嘅。頭先我泊車嘅時候咧，見到基本大部分都係我哋啲港車牌嘅。OK 嚇，咁咧就所以咧呢個萬象匯今日咧我就過嚟拍一拍嘅嚇。點解會咁旺咧？嗱，咁而家就暑假時候嚟㗎啦。好啦，呢個就係萬象匯嘅正門口嚟㗎。其實啱啱今日咧就落大雨嘅，OK 嚇，落非常大嘅雨嚇。咁啱啱好彩，咁停咗雨，咁所以我走出嚟拍片。嗱，呢個就正門口萬象匯。咁呢條片咧係俾大家睇睇。如果大家香港人港車北上又好，平時嚟玩都好，未嚟過呢個萬象匯咧，因為你知我哋香港人好中意行新嘅商場㗎嘛，咁呢個咧我而家拍俾大家睇，大家覺得值唔值得？你都會過嚟呢度萬象匯行一行咧，咁當然啦，你過到嚟可以落去 Inset 360或者呢個 DJI 都有好多鋪頭喺度嘅。而家咁行嗱，我係第二次過嚟嘅啫。咁上一次我係假期嚟嘅，我係完全唔想拍片嘅，因為啲人係多到係好誇張。今日咧就平日嚟嘅啫，閒日嚟嘅啫。OK 嚇，而家仲要係3、4點呢翻工時間。時間關係我就唔層層行啦。呢個一共有6層樓高嘅。但係咧我最中意上一次我嚟完之後咧，我最中意就落去下邊地下嗰層啊。嗱，一落到嚟地庫咧，因為所有啲飲食飲品你睇下見到係坐滿晒人嘅，全部都係啲小朋友學生大家大開眼都好嘅，大家觀眾都睇下內地嘅暑假究竟啲人民生活係變成點咧？喂，哇，好誇張啊！太誇張啦！啲人多到坐到出門口食嘢排隊啊！而家講緊係4點半咋，7月7日星期二閒日嘅4點半，可以係咁多人嘅啦！哇！喺呢度開鋪做生意真係笑到都係合唔埋嘴啊！啲客多到，啲生意多到，我上次星期六嚟係行唔到入呢間鋪頭嘅，行唔到入嚟嘅。咁都係呢層咧，簡單介紹下啦。咁好多啲小朋友嘅嘢啦。嗱，你見到年紀比較輕嘅，咁你見佢賣嗰啲可能有啲係啦，都係年紀輕學生嘅產品為主嘅，即係食到坐喺度要啲零食啦，譬如呢啲嗰啲叫咩嘢？冰糖葫蘆酸奶呢啲好受歡迎。飲品店真係誇張咯，啲飲品店真係誇張啊！呢啲精品店呢啲精品店乜嘢都有，呢啲人多到，我發覺啲精品店係最多人嘅。麥記牛奶公司好多冰室啦，淡仔喎，但淡仔就啲口味唔知啱唔啱無限試食啊！哇，個試食仲熱嘅喎！哇，買金都咁多人嘅喂，買金6福周6福我同金鋪多人金鋪咁奇怪嘅喂。咁博士探店咧又唔係食晏晝。呢度有間飲品店，我一直喺其他啲場咧都好多人買唔到。
咁我叫阿華落嚟嘅，喺咩話？我就係想飲呢杯。啊！呢杯叫黑武士熟成薯丸，係咩嚟嘅咧？招牌產品。等咗幾耐啊？話等咗10分鐘啦已經。你諗下假期要等幾耐？我就係想飲呢杯嘢，即係呢杯。都未到我不過，嗱就係呢間。你其實橫睇掂睇咧，都唔似係一間飲品店嘅，以為賣茶葉嘅。佢叫做咧中田春田熟成茶行咁講。咁阿華喺度幫我等緊杯飲品，咁我就行下拍下嘢先啦。咁其實呢度點解咁出名咁旺咧？其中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嘅。咁呢度仲有小羊生煎啦。呢個生煎包又係一流嘅，呢個可以帶去試下㗎嚇。我食唔落啦已經。最重要呢度有盒馬先生啊！咁好多香港人未必行過盒馬先生嘅。盒馬先生我就成日去廣州嗰個四海城嗰度有嘅。咁盒馬先生又係一種你知係應該仲未變係嘛？係馬雲開嘅超市咯嚇。咁以前又係喺嗰啲重慶啊啲地方先有嘅。咁啊，佢啲產品係幾特別，譬如呢啲披薩都 OK 啊，啲披薩。哇，好多人啊，好多無限水果啦，一杯杯擺晒出嚟嘅，19蚊，9蚊，啊，9蚊有平有貴啊，綜合嘅15蚊，幾靚係新鮮啊！榴蓮幾多錢啊？榴蓮一盒啊，等31啊，好多水果，盒馬先生。盒馬先生咧就講明啲嘢係用新鮮嚟到做標題嘅，呢個一禮盒裝，好多啲港車北上買翻香港。不過你擺落你自己架車好啦，唔好擺落人哋架車啊！我係唔食榴蓮嘅。其實無論三寶店又好，盒馬先生啊等等呢啲，其實我哋香港人嗰度嚟，真係好中意行呢啲大型嘅超市百貨超市啊。咁啊，點解會咁咧？呢個大家檢討下啦嚇，即係點解？話香港啲超市而家又話啲生意跌晒，有啲又話唔續約啦。咁以前其實我細個嘅，即係唔係我細，我啲小朋友細個，不如我啲仔女咧都係嘅，一定落去嗰啲咩惠康店啊、百佳店啊，就好似而家咁一樣。其實去入呢啲超市其實都係一個節目嚟嘅，睇下嘢啊，買下嘢啊，係嘛，都係一個節目嚟嘅，都係個我哋叫家庭樂嚟嘅。你睇啲爸爸父母同啲仔女啊，咁啊睇下呢啲啱唔啱食啊咁樣，一個家庭落嚟啊。但係香港，你會唔會而家你即係我真心問你，香港會唔會同啲仔女或者啲孫無端端走去行下我哋香港啲超市啊？百貨公司都冇晒㗎啦，冇咯，冇呢支歌仔唱咯。但係入到嚟內地咧，我啲孫咧第一句上去咧，三寶店，話三寶店開收到不得了。盒馬先生其中一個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喺度買完啲嘢咧，喺呢度馬上幫你煮嚟食嘅，咁亦都有好多新鮮，為呢個係北京烤鴨，哇！咦，應該買翻去，咦 OK 喎，應該買翻今晚屋企食先。我今晚住珠海，扁皮鴨 OK 喎，我中意。呢個係咩？牛腩牛雜、螺粉、脆皮乳豬，即係我哋嗰啲因為佢又唔似我哋深圳嗰啲咁薄嘅喎，呢個正常啲厚薄嘅喎，係嘛？脆皮乳豬、麻辣燙咁你亦都可以喺盒馬先生裏面買嗰啲熱嘅食品喺度坐低喺度食嘅，我預咗你又坐低喺度食嘅。所以盒馬先生嘅新鮮食品，你睇下呢啲係比較多嘅。大魷魚，哇，好吸引喎！29蚊，每2件6折添，39蚊6隻，都幾大隻喎！即係6蚊7蚊一隻到啊！哇，乳鴿都有，小龍蝦、小麥啤，德國小麥啤，13蚊咁大隻。盒馬先生海鮮
啊，同埋大家應該知㗎啦，佢啲嘢買完之後咧，喺上面一抽抽啊，就掛喺度傳遞嘅。睇下嗰條路線啊，等，我第一次見到盒馬星喺武漢。雪蟹199蚊一隻，咁大，咁唔係嘛？一隻咁大隻一隻199，不是開玩笑吧？哇！有成750到1000 kg 嘅俄羅斯。1299一隻，咁呢個就普通啦，因為香港而家賣到好平啊。啊，有幾重啊？哇，咁啊一隻1299，有2.5 kg，即係我唔知，其實即係3斤啊，2至2.5 kg。咦？呢隻俄羅斯冰水金帝799啫喎，呢隻係咪搞錯啊？咁大隻799，我諗唔係呢隻唔係呢隻係長腳蟹，呢隻1200幾，好大隻喎，其實都，我估係呢隻啊，呢隻就冰帝799呢隻，呢隻係呢隻799，呢隻799係啊，個樣一樣嘅，一粒粒，呢度好多一粒粒唔同顏色嘅，都抵食啊，蝦啊！小龍蝦啦，啲魚都蒸埋俾你啊！終於等到啦！哇，你睇成個紙袋，我哋咧冇位坐啊！嗰邊喺個垃圾桶，喺個垃圾桶側邊，我哋都要當台用啊！珠海第一間啊！我想飲好耐啊，究竟好唔好飲咧？幾多錢杯啊？22啊！噔，咦？佢唔係咁吸落去㗎？點樣㗎？哦，係啊，佢有個羹俾你㗎，因為佢底係一啲咖啡嘅，好似啲布甸咁樣啊。我底有咖啡布甸喺度啊。佢個珍珠咧係好腍好糯嘅，似湯圓嗰種糯腍，比一般嘅珍珠，譬如台灣嗰啲珍珠腍啲嘅，但係個味好特別啊！個珍珠點整啊？手打鴛鴦。佢個珍珠係主角喎，個珍珠好嘅，佢唔係硬刮刮嘅。係好飲喎，咁佢呢個咧，佢唔係篤落去，佢有個窿嘅，你可以揾個羹筆啊。阿華俾個羹我，博士探店試下呢杯咩嚟嘅先？咖啡朱古力慕斯，佢真係俾個羹你啊，筆深啲。嗰啲珍珠俾大家睇下，嗱有啲透明嘅嘢喺度嘅喎，呢一見唔見有啲透明嘅嘢？啊嗱，嗰個透明嗰粒咩嚟㗎？冰嚟。我明啊，佢俾你一次過咧，有雪糕、咖啡、布甸、珍珠奶茶嘅感覺，一次過俾晒你，奶茶味都有，有咖啡味、奶茶味、朱古力味、鮮奶味。好嘅，今集珠海探店，大家港車北上就記住嚟呢度啦。OK 嚇，咁咧就係一個新景點，尤其是盒馬鮮室必須入去買啲嘢。嗱，記住喎，大家如果港車北上買翻香港，記住一定要熟嘅喎，因為叫好多啲生嘅嘢㗎。OK 嚇，記住一定要熟嘅嘢。如果唔係犯法就唔好啦。OK，咁我而家同阿華我睇中個片皮鴨，今晚買個片皮鴨翻屋企睇世界盃，一路同阿華撐台腳飲小麥啡，唔理大家，下集見，拜拜。